大家好，我係小黑啊。大家好，我係嘉嘉啊。好啦，我哋要拍呢個新遊戲就係震驚的老鼠，其實應該對你哋都唔係好新嘅啦。好啦，我哋就不斷撳呢個就唔使教嘅啦，不斷撳呢個動就會有新嘅老鼠出現啦，就係一隻一隻啦。咁嘅話，你去商店睇下有咩買啊。哦，買得呢個咯，5000個唔夠，唔夠啊！我哋繼續撳多啲咯。唔係呢個，我撳錯咗，我呢度成日都狂咁撳，要撳多啲啊！俾我即係我哋撳到呢個手軟啊！係啊，我之前都玩過嘅呢個，我玩到都玩到嘅。不過玩下，如果呢個你連撳嘅話，你玩到你係咁玩嘅話，你如果係咁撳嘅話，就隻手聽日就冇㗎啦。所以千祈唔好試，係咯，我哋就要增加老鼠就試啦。我翻到屋企都要咁嘅啦，咁不如俾我試試。又話唔會嘅。撳到我攰為止啦。哇！我撳到我哋4000，要撳到5000啊，5000隻老鼠先買得到嗰個渠蓋啊！咁真係速度就好快。啊！撳錯咗啊！咁多個1啊！就係咁加1啦，你嗰個渠蓋就會加20咯，你嗰個門就加400，你嗰個屋就加1萬咯。咁你嗰個魔法陣就我而家儲緊想買魔法陣，就會100萬隻老鼠咯。不過好貴啊，貴！都唔知要幾多隻老鼠，好似過百萬、過億啦，又過億，總之過億啦，都唔知幾多隻，都係唔知。點知係咁嘅啦，真係。你撳到4000，你仲要撳到5000，你撳5000啊！好啦，得啦，快啲撳到4000啦！好似喺度撳錢。啊，佢先買得得。啊！差啲嚇死我！睇下下次有冇機會再拍咯，就可能拍第2拍，拍 Minecraft 片。係咯，拍 Minecraft 片就係咯，拍 Minecraft 片。OK。 OK 到我啦。拍呢啲太快。我哋有機會嘅話就我哋解釋咗點解我唔會拍 Final Fantasy 啦，就係因為我哋有啲嘢啦，就係咁啦，就唔會拍 Final Fantasy 嘅。Minecraft 就會有時拍啦，就拍師傅戲啦。咁震驚的老鼠咧就唔知幾時先拍一次啦，就係咁啦。係咯。未夠快啲啊！走啦，貓貓。渠蓋其實係加20隻老鼠好唔好用啊？我記得你升咗門就加400隻老鼠咯，就唔使解釋啦，啱啱我都講咗係門多啊。我都唔，如果你唔玩嗰陣咧，即係你譬如夜晚啊，你一定要係咁玩㗎。如果唔係你一夜晚咧，你一定要買自動鬥貓棒啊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之前咧就唔記得買自動鬥貓棒，佢食咗我1億隻老鼠，就好可憐。就我嘥咗好多隻老鼠嚟買鬥貓棒咯。你買到第6隻你買到第6支就唔好買啦，因為第6支買到第7支要成過億啦，總之好似8億啊，就好多隻老鼠啦。就嘥咗我好多日咯，個窿就嚟爆。我買到8咁，你啱啱先玩就一定要買㗎啦。嗰個卡渠蓋好好用啊！真係到5000幾啦。我買到我有對。你繼續啦。
你撳到5000嘅話，你就可以買嗰個渠蓋。我而家要撳5000蚊啊！每秒0.7隻，即係你2秒就有一隻啦。OK，仲有好少啫。係咯。我嗰個你要，其實你主要係升你嗰個。OK，得啦。係咯，你主要升嗰個啦。得啦，買得啦，慳佢個。講句好煩啊！買呢個。哇！20隻老鼠幾番？就係咯。你可以買嘢噶啦，買呢個。買起司，買5隻，買多啲啦。狂買啦！我咁多錢。你買到20隻就收手啦。小心啲。買到20隻就收手啦。哎呀，啱啊！你買到20隻就收手啦，就買下。你買嗰啲起司其實都冇乜用。你而家買嗰個買20隻夠啦。哦，有新嘢就係滿唔滯啊！好耐㗎，你嗰個儲嗰個你用住呢個慳渠改先啦，就買嗰個。我都係咁，我之前都係啱啱玩都係買呢個先。哇！有貓啊！呢個紅咩？我買呢個啦，可以買呢個啦。20個？係啊，都係20個啦。唔夠，咁就買住10個先啦。咁嘅話就買住10個，咁就等好多啲老鼠買下一個啦。多過20啊！你有幾多隻啊？已經有幾多隻咩？老鼠。總之過億啦。玩咗幾個禮拜啦，我都差唔多啦，1個禮拜咯。就你等下邊睇下下邊嗰個400個買得啦，複製老鼠，用你個基因改造嚟買啊嘛。呢個咩？你買占卜師啊？呢個逗貓棒嚟嘅。逗貓棒一定要喎。自動逗貓棒嚟㗎，你真係你唔喺度嘅。買。我有貓啊！但係我諗你瞓覺嗰陣咧，佢一定食晒你所有老鼠，你信唔信？我梗係信。因為你都冇自動逗貓棒，佢就自然會走㗎啦。呢個要幾多啊2500。好快咋！秘密結呢個係秘密結社，真係黑社會嗰啲啦。就係咁啦。就有貓仔。好多眼花吧！又開啦。OK，搞掂。好啦，就。唔得，2500啊！其實你買埋嗰個秘密結社咧，你就買嗰個，你就升嗰個呢個。咩嚟？佢嗰個好貴㗎呢啲。你嗰個 DNA 改造要4000個啦，你呢個就要老鼠神偷。你有排啊呢啲，我哋買咗個歲月神偷，而家係老鼠神偷。我哋而家要買嗰個啊，買嗰個複製老鼠嗰個基因改造。我有奶筋啊！好快啊！加得好快啊！佢而家每秒33隻喎，係咪真㗎？係真嘅。我4000隻啦，可以買佢嘅基因改造。佢嘅 OK 搞掂，而家買多啲複製老鼠啊！咩？呢啲複製老鼠買太多啦，我唔想買咁多。即係呢個要呢啲你遲早先啦，你而家專升住你呢啲啊，起司啊，呢啲寶石啊，仲有嗰個複製老鼠同埋嗰個秘密結社。呢啲攞嚟做咩㗎？攞嚟增快你呢個咯。哦，真係唔知幾多秒嘅。哇，勁快咯！所以寶痕貓佢係巨人嚟㗎，佢食嘢好似個巨人咁㗎。我之前睇過。即係佢首先攞隻手捉住隻老鼠，然之後擺落個口度，有啲條就逼晒出嚟啦。跟住咧，你想唔想睇啊？我想睇下。佢係咁嘅，我記得係咁啊，咁樣嘅。
佢係咁啊！我之前睇過佢食嘢啦。啊！我之前發覺啊嘛，咪睇住佢，然之後一翻到去又見到佢啦，然之後佢就食咗一隻老鼠，食咗好多隻㗎！我之前唔知幾十萬定唔知幾億啊！求好多㗎。加20，我覺得好快。係咯，你唔好話加100萬仲快，不過係遲早嘅事，係絕對冇可能嘅。你唔好係咁，你而家要買嗰個啊？買呢個複製老鼠要買，仲可以買啊買10個夠啦，12個啦，都係12個。 ，12個夠啦。咁買呢個秘密結社啦，哇2000個，都太過貴啦。我哋繼續撳啦。得。你買呢個買5個夠啦，你就開始有開排啊！你開下邊，其實好快㗎咋，你係咁撳。哇！啲老鼠狂咁噴啊！咁如果我哋買埋地底人嘅話，今集嘅時間就應該係差唔多㗎啦。有排。可能就睇下集咯，定唔知幾時拍。又係布紋蝦。我好想試下啊！佢食嘢，佢係食。個食完執埋好快啫。我哋買我想咗。睇佢食嘢。佢係巨人。好搞笑。首先捉住隻唔知攞條尾定唔知攞條尾定攞隻手嚟捉住佢，然之後就用就食咗佢。觸角貓係你遲早會見到㗎啦。多頭貓、多腳貓、觸角貓，仲有步行貓同埋貓咯。我就睇過呢幾種。佢哋扣咗我成億隻老鼠。啊！你嚕呀，夠快夠啦！搞掂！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我哋睇埋呢個睇下。嚇，下邊嗰個好貴嘅喎，我記得誒係腦袋嚟嘅，好似係腦袋。腦積啊，好似腦渣。好核突。腦渣係啊，我買咗啦，我仲爭2個就買完㗎啦。咩嚟嘅呢個？我仲爭2個，即係呢個黑貓同埋呢個就唔知啦。好貴。我記得好似係黑貓。好多。地底人，你唔使諗啦。咁就冇可能今集嘅時間就真係差唔多啦，我哋真係要完㗎啦，好啦，係啊。拜拜。